然後就係睇下先嗱，天天收到嘅兩封信，天係好中意收到信嘅，都好開心今次可以收到信。咁啊，應該信嘅內容就唔會公開，但係天天會自己偷偷地睇。而家會睇。我先，你冇寫名㗎，係係有天天個名喺度啊！呢個封面已經好感動啊！係咪特登揾呢個封面見面到啊？係咪特登揾呢個封面㗎？仲要係狗仔添啊！你知道天天中意啲咩？我睇啦，好緊張。我睇啦。介唔介意我讀出嚟嘅？咁係咪唔介意我公開啊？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可以讀咯。好啦，呢封嘢係金龜先生寫嘅，連同啱啱嘅白紙戀人一齊俾天天嘅。佢話其實佢本身冇諗住去 LG， 因為唔鍾意排隊。不過天天話想食呢個白紙戀人，所以就勉為其難去啦。好開心可以識到天天，因為之前返成工嗰段時間覺得好痛苦。好彩有天天嘅雜談台阿凱陪我住我，你令到嗰段時間冇咁難捱。而家每日都好期待，天天下次開台。多謝你帶畀我嘅快樂同陪伴，咁乖。天天好，天天好開心，天天好開心可以收到呢啲我明，或者係諗想點講好？天天冇諗過自己嘅直播係可以，即係等陣先，我抹一抹眼淚先，等陣先。呢啲冇諗過，即係自己開到係可以幫到人嘅。唔知天平時話可能即係大家得閒嘅時候就嚟揾天天啦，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就嚟睇下天天台啦，我會咁樣講啦。但係咁我都知大家好忙啦，或者係有其他興趣啦，所以其實我係冇話即係覺得自己嘅台係可以為大家帶嚟幫助定係點樣。所以我見到你咁講，我好開心，即係我覺得
覺得自己開台係有意義嘅，係可以真係令到大家開心嘅。呢啲鍾意收信就係呢一個原因。我鍾意睇到大家對天天講嘅嘢，好開心自己可以幫到你。我希望你而家都可以變得開心。你開心，天天開心。就呢封信咧，呢天從小幫手嗰度攞到啦，就返到屋企啦。係我偷偷地打開過嘅，因為我諗緊係邊個送嘅，因為佢冇寫名啊。我就好好奇究竟係邊個送噶啦，我諗住打開望下有冇名。之後我睇到第一句，睇到個名啦，睇到第一句啦，然後我已經爆喊咗。我已經係我喊嘅第二次。我第一眼睇嗰陣已經爆喊咗。好彩嗰陣係自己一個喺屋企，我媽媽出咗去，之後我睇到之後就咁喺度喊緊，之後我就唔夠膽再睇落去啦。我想留返開台嘅時候先睇啦。同埋點樣好啦？我想喺你面前睇。我想即時俾到回應俾你。真係好開心可以見到呢啲嘢，好開心可以見到呢段文字啊！多謝你寫起俾甜甜，雖然大家咩都見唔到，但呢啲喺度見到嘅係滿滿嘅誠意。多謝大家，唔係多謝大家，係多謝金貴，講錯嘢，多謝金貴先生，多謝金貴先生，你嘅手寫信係我攞到你嘅字跡啦，嘻嘻。狗仔啊，多謝。